又係我 version A。今次嘅1月咧去咗東京、草津同埋輕井澤，一共咧就係7日。嚟到機場之後就去咗租車啦，一開始就已經塞車，即係去到日暮里就食嘢。間酒店第一晚都係日暮里，唔去過日暮里咧都唔知原來日暮里係有咁多中國菜咯。第一眼以為係返咗大陸，都幾搞笑。咁不過咧，我哋都揾咗一陣啦，咁就揾咗呢間日本餐廳居酒屋。揸去輕井澤嘅途中咧，一定要去下啲休息站，咁就停低去下廁所食碗拉麵啦。咁喺揸咗幾個鐘車之後，就嚟到輕井澤啦。我哋咧住喺呢個 Hotel Karuizawa Cross， 咁就喺 Church Street 嗰度。但係咧輕井澤咧係冇人嘅，即係比我想象中，我以為有啲市集啊、舊區，可能好多旅客喺度行。但係我諗10個人左右啦，條街係有，好驚訝。咁咧，我哋住呢間酒店咧都裝修得好新淨嘅，咁咧就好modern啦，啲設計有啲工業風咁樣。之後你行過呢個 church 啊，聖 Paul Church 啊，以為係普通當地 local 會去嘅一啲教會，可能都係嘅。咁但係咧，我上翻網睇下有咩做啦，輕井澤。之後咧，原來咧一個景點啦，咁就循例影下相、拍下片啦都。咁之後咧就揸車去咗呢個石子教堂啦。咁咧都幾特別嘅，佢即係全部都係用石做啦。咁入邊咧見到有個修女咧，就叫我哋入邊唔可以影相啦。咁不過咧都好靚嘅，入到去咧雖然好細，行咗可能10分鐘咁就行完。都推薦大家一定要去呢個石子教堂，如果去輕井澤，因為咧輕井澤真係冇乜嘢做啊！如果唔去呢個教堂咧，都冇嘢做。咁之後第2日咧就去滑雪啦。咁咧其實我哋乜嘢裝備都冇啦，咁就去到就租佢啲裝備。咁全套裝備咧1日就700蚊港紙。滑雪咧你一定要搭佢架 lift 噶嘛。咁個 lift 咧1日咧其實你都要買個 pass 嘅，咁都其實差唔多係700蚊港紙。咁所以滑一日雪咧都要1400蚊，都幾貴呢個活動。我仲要冇請教練啦，唔係好識滑，全靠睇 YouTube 咁樣，所以滑咗幾次咧已經好攰啦，要休息啦。主要係咧，你不停咁跌啦，之後起身咧係好攰嘅。如果我識滑咧，可能會好好多，冇咁攰。就食咗碗拉麵，之後就去咗 Outlet 啦。咁 Outlet 咧有啲大牌子嘅，都有 Gucci 啊、Burberry 啊、Longchamp 啊、Chloe 啊等等咁樣都有嘅。但係就冇買到呢啲名牌子嘢。咁咧最後就去咗 Nike 買波鞋，唔知係咪特別平咧？其實都冇格價，都買咗500蚊嘅對波鞋。咁之後就去咗食嘢揾嘢食，嚟咗呢個星野 area， 發現咧原來全個輕井澤嘅人咧都係聚居喺呢度。咁呢度好多間餐廳啦，但係主要都係日式、西式 crossover fusion 菜咁樣。咁對於我嚟講就唔係好吸引，同埋佢啲價錢咧都好貴。我懷疑咧輕井澤係啲日本有錢佬住嘅地方咯。佢平時東京市區啦食嘢咧，就一個人可能100零蚊咁樣已經食到好豪華、好好食，但係輕井澤咧要100幾200蚊咧都係食啲好普通嘅嘢。咁之後我哋揸車第2日就去咗草津啦。咁途經咧會經過呢個白絲瀑布嘅。咁呢條路段咧係收費路段嚟嘅，佢咧係唔收 ETC 卡嘅喎，淨係收現金，所以要預備定啲現金俾。咁呢個白絲瀑布咧行5分鐘左右咧就到啦，其實適合一家大細去啦。咁但係你就唔好預期係佢好似尼瓜拉瓜大瀑布咁勁啦。咁但係我覺得都靚嘅。同埋咧建議就係由輕井澤出發啦，去草津經過嘅時候就停一停，
落車咁去一去睇就 OK 啦。就如果特登預半日係來回由輕井澤去，即係翻返輕井澤咧，咁就會好嘥時間。同埋如果之後都會去草津嘅話咧，咁就嘥咗一程車費。咁之後我哋就繼續揸車出發去草津溫泉啦。途經嘅路咧，其實都超級靚啦，風景宜人。咁經過呢個鬼崖出園呢個火山公園咧，我哋本身都冇 plan 去，不過見仲有時間啦，咁於是就決定落車去個洗手間，咁順便就入園睇啦。好彩有去就呢個公園超級靚，好似打機入邊啲場景咁樣。相傳呢兩個燈咧，我一行過咧，佢就會着藍色燈啊。準備啊！冇着 ，OK。好似 Zelda 上雪山咁啊！佢有嗰啲係啊，同埋有嗰啲蜥蜴，佢透明咁樣匿喺啲角落度衝出嚟打人。好靚呢座本間山啊！淺間啊！呢啲石係咪就係嗰啲鬼崖石啊？應該有啲火山。有啲鬼撳一嘢之後就咁樣啦。勁凍啦！佢嗰日黐線，好彩有戴手套買咗暖蛋。喂，仲要你洗手啊！洗心啊喺度。成個公園咧又係冇乜人啦，10隻手指已經數得晒，所以好正，好似我哋包咗成個場咁樣。嚟到呢個寺廟啦，咁都有得可以祈下福。有個巫女喺度賣嗰啲御守。另外咧，呢個風景可以望咗好遠好遠，有啲雪山。佢呢個公園咧其實好大㗎，佢有啲行山路徑㗎，咁我都冇行晒，一嚟好凍啦，一嚟有啲嗰啲路咧佢冇鏟雪，咁就有啲危險冇去到啦。咁如果大家嚟有時間咧，都建議大家去 explore 下呢個公園。咁樣落山嗰陣咧，就見到地下有啲狗嘅腳印啦，喺啲雪上邊，好 Q。之後我就發現原來日本人咧就中意帶自己啲狗啊嚟呢度公園當係寵物公園咁樣行，幾搞笑。果然係有錢人住嘅地方嘅輕井澤。咁之後咧，我哋就再揸車去到草津啦。咁呢個路程咧，即係由輕井澤去草津咧，其實大概就個零鐘啦，所以都好快嘅。咁呢度就係草津溫泉嘅湯田啦。見到咧，其實已經有幾個溫泉喺度俾你免費入去浸啦。咁其他嗰啲咧就係酒店溫泉啦，咁你就要俾錢嘅。咁終於都見翻多啲人啦。呢個草津係多人過輕井澤好多嘅，係有好明顯嘅分別嘅。亦都多啲鋪頭啊，或者食嘢嘅嘢都有。一行到去附近咧，就已經聞到嗰啲硫磺味，好勁啊！咁亦都有啲手湯啦，佢呢個叫手湯，係熱嘅啲水。咁之後咧，我哋就排隊去睇佢嘅草津，以前係點樣整凍啲溫泉水，係一個而家變咗一個傳統嘅表演。咁都有幾個已經上咗年紀嘅姐姐喺度表演，
示範下以前咧係點樣，啲溫泉水有時太熱咧係唔適合浸噶嘛，咁於是咧就要用呢個棍喺度撩啲水，咁就令到啲溫泉水咧比較凍，咁就適合我哋去浸溫泉啦。要同大家推介我哋今次喺草津住嘅酒店啊，叫做桂之庭，好正，佢有好多個溫泉，全部咧都好古典啦，好靚啦。咁亦都浸完咧，之前行咗幾日路咧，所有嘅唔舒服都冇晒，瞓得勁舒服。咁呢個係我哋間房，可以拉開個門出去，咁就個露台就唔係好大嘅啫，但係有個私人風呂。係咩？雖然個私人風呂就唔大啊，不過其實你冇乜機會用噶啦，因為咧佢個酒店嘅公眾浴場咧已經好多元化，你係唔夠時間浸晒咁多個。咁佢亦都有3個私人風呂啦，咁就係你着燈嘅話就有人用啦，熄咗燈咧咁你就係代表而家冇人用，你可以入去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咁就成個湯就係你自己霸晒啦，係戶外嘅。有啲園景。咁去到夜晚啦，呢間酒店都係一泊而食嘅，啲嘢食都幾好食，好精緻啊！咁最後就有個烏冬汁飽嚟啦，成餐就超級飽，有個甜品。咁臨瞓前咧，都忍唔住都係要浸一浸個私人風呂。仲有啊，佢間酒店咧都有提供夜晚晚餐前有啲小食啦，同埋晚餐後咧你仲食得落嘅話咧，咁佢都有個拉麵嘅。好可惜咧，我就瞓咗啦，食完飯咁就食唔到佢個拉麵。咁之後去到第2朝啦，有早餐啦，咁佢有兜飯嘅，咁我哋都食晒成兜飯，好好食。咁我哋呢個草津之旅咧又勁快完咗啦，1日。咁我哋就揸翻車去翻東京市區，途經咧見到有個觀景台啦，咁就停低咗架車，亦都去下廁所啦，再行咗上山少少，影下相。返到東京市區咧，其中一個重點行程就係去睇哈利波特。咁咧佢都係上年先開始嘅啫，呢個展覽，但係入場費都唔平咯，都我哋2個人去啦，咁其實全日都玩咗成1000零2000蚊，因為咧入邊好多好呃錢嘅嘢，但係咧你就係實會俾佢呃錢嘅。例如咧入到去啦，你入場之前咧就有個鋪頭俾你買啲袍去 cosplay 噶啦，咁我哋就忍唔住每人買咗一件哈利波特嘅魔法袍入去打卡啦。咁因為咧你其實平時你好理智啦，咁但係去到嗰個 moment， 你見到身邊所有人咧一人一件，有啲有買埋頸巾，咁我哋已經算係好低階噶啦。如果有朋友要去咧，記得問我借袍咯，我會50蚊一件咁樣借翻俾佢咯。咁之後咧就去咗市區原宿同埋表參道行街，咁發現咧其實都冇乜嘢行，可能都係名店啦，咁就冇乜嘢做。咁呢個行程咧就已經去到尾聲啦。咁因為搭早機啦，所以前一晚咧就去咗成田機場附近嘅日航酒店住咗一晚，第2朝就即刻搭飛機走啦。係咁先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